Oh my！Sorry，我 block 住咗你。你睇到我都睇到。唔係啊，我同你調啊，我同你調。Oh my god！I can't see it. He was standing here. Yeah, exactly. Why he's standing in front of us? Oh, jeez. Hello. 得㗎，要坐㗎，平聽都唔溝㗎。坐。Stop blocking me. 拎開我啲嘢啦，爸爸。我攞頭。One hand pass.
嘿，你唔好阻住我。哎呀！你自己睇，你估啊？6號啫嘛，6號啊！23號，肯定唔係23號。兩個坐喺出邊，兩個坐喺出邊啊 Good。第四個，第四個。My goodness。哦。又接步啦，又接步啦。Oh man。啊！佢哋好似馬騮搶球多啲。唔係啊。Good。Let's go, Arsha。哎呀！係啦，友誼賽。搞咩啊？係就埋嗰友誼賽。哇！呢兩個係，但我睇兩個。What's going on 啊？唔緊要啊呢度，你講粗口都得㗎呢度，冇所謂啊。做咩你瘦咗咁多？唔見佢啊！唔見佢收。啊 ！Oh my god！ Hey!
睇到啲觀眾，因為佢成百幾萬人 follow 佢啊，啲人投訴啊。阿 Manny 未搽油啊？搽錯地方。成個浸落去啊！我呢個先教3號1號咯，13號。你班友認真少少得唔得啊？Oh my god！咁啊係。交步啦。Number 10好渣。Number 10同埋 Number 好渣。係啊，咁認真啊！Good pass。就係要呢啲。真係比賽嗰陣，因為呢10戲我個世紀冇晒。我世紀去到我唔使話佢射。啊！Yes！ 穩陣啊！4球先入1球。唔係。
哦，6分啦喎！又唔歸。冇人行都唔行埋去，要，紅色冇人嘅咩？都唔知可以講。Don't do that, man. 會 pass。哇 ！Travel! My 兩 goodness！ 步半。吹下俾你啦。哦，係啊。哇！Don't do that! Oh my! Stop!唔執收冇辦法，正得苦啊嘛。Oh my god！收皮啊！但係你唔好同佢撞啊！鋼片咁佢中實嘅都打過。好煙。中下，翻嚟啊！點解佢企咗出嚟咧？但係你揾我手袋喺嗰度，喺嗰邊手袋。你自己搞掂啦。哇！做咩啊？上身啊你！搞掂。
seconds.我呢個中意啲米咧，基本上自己做係就起碼做個波係好重，個波好重，係有啲你睇差嗰啲，嚟啊三米，唔好喂，咁咪有一個喂，打大球咁喎，喂，方哥。黑色衫啊，仲有一個，唔係啊，黑色衫係我哋嘅，呢個係臨時拉夫嚟嘅。啲，佢唔係我哋一隊嘅。哦，我行我出街啊！上個咁啊緊啦，一定唔係你唔好理，咁都我個個都有進步，係最開心嘅，係個個都有進步。pass pass。哦，啱啱講完。哦，誒。Oh no.快啊嘛，係嘛？着短會㗎。毛啊！啊！哎呀！哦。嚟啦！我哋。哎呀！
有快啲。我哋 Yes。呢個衰仔都咁快，就係對住喺學校同埋喺學校都係係咁成日跟住整親。唉，佢細個嗰時都去睇對手呢啲去過大個，佢驚整親佢嘅。好隻親嘅手。Yes。得兩招3分但係就偷波。佢3分 OK 嘅，但係你得2招冇用啊嘛，又想射。佢喺英七碌慢慢練咯，跟住又加埋佢咯。又偷嘢。呢啲好難㗎，好難 miss 嘅。不過我哋有啲人做到㗎。
5 seconds. Shut. A 粒全部都係一樣色嘅啦。就係點解要拍一下？係咯。又這樣。嗌兩聲。隻手自己上你要單打㗎，邊度可能自己上啊？睇下佢係咪想自己上？真係搽油咩大佬？邊度可能自己上呢啲波？所以你平時買啲單打字啊，你打得啦。呢啲係飛機啦。
打咩位啊？康加啊！佢哋好中意打康加嘅，佢哋啲專打美打波都打康加。唔係，佢哋本身由好打康加，跟住我叫我大仔打康加唔得，你揸住打邦加又唔諗計，搶機會攞出啊！即係轉咗打小前鋒仲有啲，跟住而家同邦加同小前鋒多科位可以打到兩個位，唔係㗎，一邊邊高嘅啫。唔係，其實你最好就係基本上5個位都知道點打。等個 coach 做安排你打邊個位係最適合，因為你有時啲天圍你唔知㗎嘛。我打呢個，跟住打獅子位 A， 中打曬5個位啊！俾，去舉手啫，大佬。Help him.走啊！咁 lucky 嘅。呢條食小嚿鬆啊！2打1。Oh my goodness！ 喂，掟大啲個窿，大啲個窿啊！有啲咁嘅環境，屌咁都你都接唔到個波，即係成張凳車出去㗎啦！到開始有進步，我哋叫鬥志咁嗰陣。唔係咁，我哋有嘅話有啫。咁你之前都有進步嘅，我哋都會22進步咗好多喎，真係。我話做咩啊？佢成日都自己去。